你記唔記得今日嘅題目係啲咩先？嚇，講嚟聽下，今日嘅題目係咩啊？點樣令到啲小朋友少啲用電話？唔係，梗係唔係啦，嗱，唔係啦，係啦，嗱，呢個係好一個咧，我覺得我哋要好即係俾一個清晰嘅定位俾你。我今日講咧係點樣比係啦，因為咧我知道咧，即係對於好多人嚟講咧，家長咧即係一聽到咧啲華德福老師啊，跟住咧你就會俾幾個標籤佢嘅。係啦，第一樣嘢咧就係呢班人咧就唔用科技嘢嘅 ，OK 係啊，因為曾經有一次有個我唔記得邊個人同我講咧，佢話：阿媽乜你用電腦類似嗰啲嘢？即係我諗下你點解會問呢啲咁嘅問題㗎咁樣？係啦，即係有嘅，真係有㗎，佢係真心嘅，佢即係佢唔係玩嘢笑我嘅，佢係真心嘅。咁我諗下，哦，原來我係有個咁嘅。即係我嘅工作令到有人有個咁嘅標籤會貼咗喺我度嘅，咁所以咧我今次咧我設計呢個題目咧，我都諗一諗啊，我要咧令到大家咧即係明白有陣時我哋在地生活咧，你係要面對一啲實際嘅嘢啊，即係我哋有理想係啦，我哋有嗰個目標追求，咁所以咧今日嘅題目咧係點樣俾 under 12歲嘅細路仔係啦用 smartphone，OK 係啦，係點樣俾？另外一樣嘢啦。一啲我會講一啲即係關於可能比較社會性啊、行為上面嘅一啲嘢、心理學嘅嘢啦咁樣。咁啊，因為咧今次呢個講呢個 topic 咧，其實都源自於咧上年咧就我睇咗一本書係啦。咁嗰本書咧就叫做失控的焦慮世代。咁嗰本書其實係一個上年係一個好出名嘅書嚟，全世界都係啦，唔係淨係香港嘅，全世界都好出名嘅嗰本書。啊，究竟個手機呢一樣嘢對於年青人嗰一代嘅衝擊係啲乜嘢嘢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佢背後嗰個諗法咧係一個好社會學嘅角度去寫出嚟嘅，即係佢係俾咗好多好statistic 嘅嘢去 support 佢嗰個論點。佢係將我哋嗰個思考咧推向較為接近嗰個真相，係啊，推向即係較為接近人身上。咁如果你哋冇睇過嗰本書嘅人咧，我簡單啲講一講。簡單啲講講嗰本書其實講啲咩？點解對我嗰個即係啟發咁大？因為嗰本書咧，佢其實就講一樣嘢咧，就係咧喺2010年至2015年呢段時間咧，就係呢個 smartphone 普遍嘅開始普遍。而喺呢段時間裏邊，因為 smartphone 同埋所有一啲科技嘅嘢啊，即係高速上網嘅所有嘢配合咧，令到咧喺呢一段時間咧開始出現好多 social media 嘅嘢發生啦，開始令到個電話唔再係咁簡單一個電話啦。而究竟個影響喺邊度咧？佢就留意到啦，就係咧喺2000年出世嗰班細路仔開始。因為2000年出世嗰班細路仔咧，去到2010年咧就啱啱開始踏入青春期嘅階段，而佢哋係屬於第一個世代咧踏入青春期底下而係有手機嘅。OK， 佢哋屬於第一批，係啦。我哋而家我哋自己嘅小朋友嗰啲咧係屬於第二、第三批㗎啦，嚟緊㗎啦咁樣。咁所以咧佢研究到咧就話呢第一批嘅小朋友踏入青春期，面對到手機呢個文化，同喺再之前嗰啲未開始有手機文化嗰班嘅青春期嘅朋友，以及當然啦，仲有我哋啦。當我哋有手機嘅時候，其實我哋已經係一個成年人嘅階段啦咁樣。佢就留意到咧，呢一班第一代接受喺我講清楚啲，呢班第一代踏入青春期而接受手機文化影響嘅人，佢見到所有嘅一啲叫做anxiety 啊、depression 啊，所有呢啲嘢咧係喺美國嗰個數字係上升嘅，係啦。OK， 咁當然佢仲會有好多嘢去 support 嘅咁樣，咁但係咧即係個核心 idea 喺呢度。咁而因為咁樣，佢見到呢樣情況咧，佢就去提出咗唔同嘅方案，包括就係政府方面啦、教育方面啦、家長方面啦、成個社會方面啦，甚至乎就係即係一啲手機供應啊，或者 social media 嗰啲嘅商業方面啦，佢提出咗好多唔同嘅呢幾方面唔同嘅意見，認為有啲乜嘢嘢係要加入落去做對我哋下一代嘅保護。
係啦，因為咧嗰個傷害係發生咗㗎啦，係啦，係發生咗，亦都係發生緊，而我哋係冇去好好咁樣去 react 呢樣嘢嘅，咁所以呢本書嗰個重要性同埋個影響係呢一，都你會覺得睇落係一個合情合理，因為我哋受手機文化影響嘅時候咧，我哋已經係一個成熟咗嘅成年人，而我哋下一代咧，佢將會面對到嘅情況咧，就係佢未成熟嘅時候已經接受緊手機文化，咁所以咧，我哋成日都有一句嘅就話我哋今代人湊仔點同上一代啊咁樣。咁如果你話諗真啲，係咪真係唔同上一代咧？係真係唔同上一代，因為嗰個社會環境都已經唔同咗，係啦，我哋嘅資源都唔同咗。我想大家啦做一個活動 ，OK， 好啦，凡之種種全部嘢加埋，嗱你諗下啦，嗰嚿嘢又有 CCTV， 又可以當一個 game centre， 落街打機都唔使啦，又可以攞嚟買嘢，對個細路仔嚟講咧，又唔使去 library， 我淨係喺呢度揾晒所有嘢 ，OK， 又可以有 entertainment 睇電視 ，OK， 咁我咧。睇完晒我呢個咁嘅分析之後咧，即係好似數學咁呢個等於乜嘢 x 加 y 加二乘一加，我最尾咧歸納到一樣嘢 ，smartphone 係等於一個 digital 嘅 apartment。好啦，嗱回想翻，我哋呢度在座有啲朋友咧讀過番書噶嘛，浸過鹹水噶嘛，係咪？當你嘅父母到你18歲嘅時候 send 你去外國，係咪？升學啦咁樣，跟住然後點啊？一係就即係學生宿舍啦，一係就租到間我唔知叫房定屋啦咁樣。OK， 你有條鎖匙啦，你嗰刻諗住做啲乜㗎？嗱，你18歲咯，有條鎖匙。OK， 阿爸阿媽唔喺度，我去到一個新環境，我有個 apartment。OK， 做啲咩㗎？諗住開 party， 開 party 啦，玩啦。屋企唔可以做嘢，今次仲唔自由？今次仲唔自由咁樣 ？OK 嗱 ，OK 開始啦喎。嗱，你個腦喺度 run 緊啦喎，回想緊你自己18歲有條 key， 好似頭先阿堅講有條 key， 我開咗個 apartment，OK， 我就開始動腦筋啦，然後我就開始有唔同嘅行為出現啦，係咪 ？OK， 我會話俾大家聽，呢個電話就係一個 digital 嘅 apartment。喺我嘅角度，我睇到，咦，我咁樣一路 analysis 落去，其實嗰個底層邏輯就係個電話係等於一個 digital apartment。嗰個 apartment 令到個細路仔，令到我哋可以喺呢個框框裏邊生活。OK， 我哋可以喺裏邊生活，錢又搞得掂，娛樂又搞得掂，工作又搞得掂。OK， 行程啊、影嘢又搞得掂。我哋喺裏邊生活緊，係啊，同埋啦，我哋有互動嘅喎，我哋唔係淨係困喺裏邊嘅，我哋用嗰啲 social media 同人哋互動。OK， 好啦，個問題嚟啦，呢條鎖匙而家邊個 hold 緊？而家呢個咧，呢條鎖匙係你個細路仔 hold 緊，你將來你嘅小朋友自己 hold 住。OK， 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喺嗰本我頭先介紹嗰本書咧，即係失控焦慮世代裏邊咧，嗰本書咧，佢有一個觀點咧，即係其實咧，大家一諗你會諗得到嘅，但係佢講一講咧，你會特別醒覺嘅就係咩咧？就係呢個 digital apartment， 你打開咗道門之後，乜嘢人都入到去，係啦，識嘅人入到去 ，stranger 唔識嘅人都入到去。同你個細路仔年齡相若嘅8、9歲啊、10歲啊嘅同輩入到去，20、30歲嘅人都入到去 ，OK， 都入到去你小朋友嘅 digital apartment 裏邊。佢就話啦，喺網絡世界咧係冇年齡嘅劃分嘅，大家都係同一個年齡，亦都冇一個身份嘅劃分嘅，因為身份可以假噶嘛，身份可以轉換噶嘛，係啦，所以咧就等於一個 digital apartment。你俾咗佢啦，佢打開咗道門，係有唔同嘅人可以入到佢，係啦。所以你諗下，咦？如果你帶住呢一個 picture 去諗呢件事，你會容易啲諗好多。OK， 得唔得 ？OK， 呢一個咧，今日咧，我想帶俾你第一樣嘢。好啦，咦 ，digital apartment 咯
其實我呢度咧，我準備咗即係少少嘢，最尾個做個總結啦咁樣。第一樣嘢咧，大家一定要清晰，嗰個 smartphone 咧，嗰個 smart 啊，已經唔再係我哋以前細個嗰個打電話，係啦，佢已經唔係單一嘅 function，係啦，佢係一個 multi function。最尾你就知道，總言之，佢就係一個 digital 嘅 apartment。你交咗條鎖匙俾佢，係啦，打開道門，乜嘢人都入到去，佢又可以出到去唔知邊個地方。係啦，而你係未必知道佢會發生咩事嘅。OK， 好啊。第二樣嘢啦，即係當然我成日都講啦，12歲底下嘅細路仔其實真正需要啲乜嘢嘢咧？頭先講咗啦，你會發覺係喎，其實來來去去即係打電話最重要喎，或者我出咗去外邊工作，我想見到佢，或者佢想見到我 visualize 到 OK video call 咁樣樣咯，係咪？好啦，第三樣嘢啦。就係咧，而家去到一個問題咧，就係咧，係你已經唔係話呢樣嘢壞定係即係好定壞嘅問題，因為呢個已經係生活嘅一部分。你而家要諗嘅問題就係點樣俾同埋幾時俾 ，OK？ 點樣俾同幾時俾？呢個先至重要，係啦 ，OK？ 咁啊，第四樣嘢啦，就係喺網絡嘅其實我哋做緊呢樣嘢咧。係我哋係保護緊我哋細路仔，係啦 ，OK， 喺嗰本失控焦慮年代嗰本書世代嗰本書咧，佢其中咧有一個論點咧，我覺得都好重要嘅，就係話咧喺我哋呢個世代裏邊咧，喺現實世界上面咧，我哋係過度保護細路仔，即係我哋好驚佢病，好驚佢跌親損咗 ，OK。我哋做好多嘢，令到佢咧唔好身體受到傷害，係啦，唔好有病啊、擤鼻涕，係啦，唔好有一啲咩咧，有啲唔開心啊，俾人鬧兩句痛苦啊，嗰啲喊啊，我哋好喺現實世界 physical environment 好多嘢統稱為 over protection，OK？ 但係咧喺網絡世界咧，作者咧就講得好清楚啦，就係喺作者。講得咧就話喺網絡世界咧係完全冇保護 ，OK？ 因為佢打開咗佢 social media， 咩人都入到去，咩人都睇到佢嘅嘢。而佢打開咗個 social media 咧，佢咩嘢相咧都可以 send 出街 ，OK？ 乜嘢相都 send 出街，包括佢父母瞓緊覺嘅時候又 send 出街，佢自己唔知影啲咩嘢又 send 出街 ，OK？ 係啦，係完全冇保護 ，OK？ 咁所以咧就其實呢個係一個現象咯，咁我哋就要 deal with 呢個現象啦。